Hello， 大家好，我係 Lena，我係 Sabrina， 我係 Carol。咁我哋咧今日觸夢電台有啲特別喎，而家咧都好多人留意 podcast channel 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到新嘉賓，就我哋身邊嘅唔記得啦，大家一齊掌聲歡迎佢哋。我哋講下唔記得嘅文仔。我係老 B，係啊，好開心今日嚟到呢個觸夢電台嗰度同大家傾偈啦。我哋平時多數都係我哋3個男仔嘅啫，咁啊好開心，好特別啊！因為難得我哋2個係做工程嘅啫。平時我哋做主持做得多啦，咁聽今次咧我哋邀請咗專業嘅主持人過嚟，同我哋分享下啦，同埋聽講我哋好多問題想問我哋，係好緊張喎，大家都。開始之前咁，不如我哋都聽下你哋做一個簡單嘅自我介紹先啦，因為我哋都收到風，其實2位都係我哋嘅同行咯，所以都想聽下你哋入行嘅經歷啊，或者介紹下你哋嘅 channel 咯。OK， 好啊，咁啊，我哋個 channel 叫講下唔記得啦，做咗4年啦，4月，依家4月喎，差唔多啱啱好4年，4週年，係啊，4週年㗎啦。真係收啊！咁啊，我哋係嗰陣時讀緊書嘅時候教嘅，應該話我讀緊書嘅時候教嘅，因為我係依家係做緊則師嘅，咁啊嗰陣時讀 master 嗰陣時就搞嘅，咁我哋2位同伴啦，就嗰陣時係做緊嘢，咁啱仲要疫情，冇乜嘢搞。冇錯，我哋2022年嘅時候實大概習嗰個時間啦。係啦，咁啊嗰陣時疫情因為唔使出門啊嘛，咁所以就偷偷地用咗學校 studio，咁就錄，係啦。咁啊輾轉間咧，其實我哋而家觀塘錄音啊嘛，嗰陣時我哋喺觀塘度好似遊牧民族咁樣不斷租呢啲場去錄音嘅，咁啊依家就有個自己嘅地方咁樣啦，就做咗4年㗎啦，咁樣係啊。我哋主力係做啲知識類型，知識類型啦，我哋主要係大家 free flow 傾偈嘅，同埋會玩啲遊戲啊。咁我哋有個系列叫做匪神父懺悔室嘅。咁我嗰個就係收大家啲投稿，平時日常做開啲咩唔敢同身邊啲人講，但係自己會暗爽嘅一啲嘢咧，就投稿嚟我哋度。咁我哋就去評斷佢，哇！你呢個行為要落幾層地獄啊咁樣嗰啲嘢。譬如偷食同事喺 pantry 入面啲嘢啦，係啦，類似啦咁樣。呢個係第幾層啊？呢個好少嘅啫入樓嘅呢個係。咁最高嘅最高嗰層18層係咯，最係做啲咩？最低係18層嘅，但係咧18層已經係比較多人㗎，所以我哋一開始慢慢將啲人趕翻上樓上少少，啲12、3嗰啲咧 fill up 翻嗰啲。18嗰啲故事，譬如電動輪椅車隊嗰啲啦，係啊，係啦，所以有啲殘疾人士出去買衫咁樣，咁佢使唔使買褲咧？咁樣類似咁樣嘅問題咁樣啦，係啦，即係類似嘅啫呢啲嘅 case 咁啊，有興趣嘅咁可以去我哋個 channel 嗰度就睇，咁啊 Apple 啊、Spotify 啊、YouTube 都有嘅。咁我哋就我做咗則師1年2年左右啦，而家係啱啱考到牌咁樣。咁文仔係我本身咧都係同佢同學嚟嘅，咁啊都係讀 Archi 嘅，但係發現咗燒唔收我，之後就果斷轉咗行，去咗做 BIM。即係譬如話，我哋 regular 錄音係定星期2夜晚咁樣，即係有陣時我都會提前講聲話，哇，今日可能要 OT 咁樣，因為係啊，得我做 consultant 咁樣，即係你哋冇得揀。收工後再去拍嘢，係啊，通常拍到幾點？尾班車咯，係咯，尾班車啦，係啊。咁我哋每個星期係都算係附近啦，係啊，都好少少，但係其實好攰啊嘛。係咯，都係嘅，因為你翻工已經用咗極多精神嘅嘛，特別係你。冇錯，係啊。少少啦，我翻工都會吞泡嘅。邊間啊？邊間啊？你咁問過嚟我度係嘛？過唔到啊！係啊，得嘅。我得。係啦，佢得咯，係啊，過嚟啦。咁啊，咁總之我哋係逢每個禮拜就錄一次，咁樣錄完之後就每個星期1就會出新一集咁樣咯。好密喎都。都係㗎，因為如果我哋唔出咧，啲人就會係咁 DM 我哋，喂，搞咩啊？偷懶啊？捐款潛逃啊？你哋咁樣，總之大家會催更新咁樣，所以都會有責任感，係咪啊？我覺得責任感啊，使命啊，使命感啦，係啊，喂，有啲似我哋啊。係嘛？係我哋 Joy Dream Girl 咧，真係為咗打破大家對我哋建築業嘅一啲固舊嘅印象，即係女仔做建築啊嘛，係啦咁樣，所以我覺得有少少似我哋真係為愛發電啊，真係需要用佢。用愛發電，用愛發電，用愛發電。為愛唔得咩？工程師我家。咁聽落你哋平時應該都好忙喎，我之前頭先又話星期2又要 OT 咁樣啦。咁你哋喺整呢個 channel 嘅期間咧，有冇一啲令到你特別難忘嘅事有發生過？可唔可以分享下俾我哋聽？我覺得我哋應該有2個難忘，即刻諗。啱啱揀咗㗎啦，係啦，咁就我哋嚟
呢度之前，咁其實我哋啱啱喺啟德嗰度咧搞咗個爆旋陀螺比賽嘅。哇！童年回憶呢個係啊，本身咧我哋係諗住6個人會嚟嘅啫，咁樣就喺度街度玩下就算啦咁樣。啱啱嚟到啊，好似70幾個人，咁啊開咗5張台咁樣就喺度玩爆旋陀螺咁樣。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哋做 content 嘅時候一啲好得意嘅嘢，無啦啦就帶俾我哋。邊個諗到無啦啦日常之間有70個陌生人同你一齊玩咁樣 ？OK。咁仲有一個就係，咧 live show 嘅，因為我哋都搞咗好似差唔多2次 live show 啦，2、3次，係啦。咁最記得係第一個嘅，最記得因為我哋嗰陣日東酒店係有個場，咁我哋就成功借到個場咧，就搞咗第一次 live show。好記得係真係 set 好晒啲嘢啦，有 cam，有後面啲人做 backup 啊，然後嚟咗40幾個觀眾，因為好恐怖。本身我做 podcast 就已經好唔中意對鏡頭啦，仲要對埋真人嘅時候 feel 到係勁緊張。係啊，即係一開頭我哋拍嘅嗰啲開始有畫面嘅時候咧，佢係背對鏡頭嘅，係啦，即係慢慢咧我哋逼佢咧就佢冇得揀啦咁樣，就要出埋鏡啦咁樣。因為做 podcast 本身就個 idea 就諗住淨係得聲嘅，唔使出樣，唔使出樣，冇人知我係邊個，好似 Batman 咁樣。但後尾發現喂唔對路喎，咁樣好似一定要出樣喎，咁就變做依家咁嘅模式咁樣啦。咁佢啱啱講嗰個 live show 咧，我好記得嗰陣時。一頭我哋唔知有幾多人嚟，跟住咧就大約知可能40-50個人咁樣啦，但係你唔知幾大威力噶嘛，40-50個人咁樣，一打開到門嘅時候，見到成條走廊都係人嘅時候就，咁啊嗰下就知道第一次知道好似線下原來我哋都可以叫到啲人出嚟咁樣，呢件事係好 amazing，我自己覺得係。係粉絲多？全部都係聽眾啦，係啦，咁啊。啲人會講就 OK，你幾個男仔做嘅節目咁樣會唔會係男仔中意聽咧咁樣？跟住發現出現嚟 live show 或者我哋唔同嘅 event，即係譬如我哋搞年宵啊，其他線下咁樣，係女仔居多喎。呢個係又好 surprise 喎呢件事。有冇心心眼嗰啲？有冇嘅，冇嘅，咁講。我哋唔係行呢個路線。所以係啲咩 motivate 到你哋，即係要搞啲線下嘅活動咧？即係例如啱啱有講年宵啊，有爆旋陀螺啊，有 live show，點樣諗到呢啲 event？主要係自己想玩。我覺得可以總結下我哋呢個講唔記得呢個台咧，其實係一個我哋3個人嘅玩具嚟嘅。係啊，咁我哋有陣時想玩啲咩就搞啦。譬如話個爆旋陀螺比賽咧，係我禮拜4嘅時候咧，好有盡。翻緊工嘅時候咧，見到我哋有個 Discord group 嘅，即係啲聽眾就喺個 group 入邊咁樣啦。就有個人問我會唔會搞喎？講係唔記得嘅爆旋陀螺比賽啊咁樣。跟住佢諗下，好似幾得意喎咁樣，不如就搞啦咁樣。嗰一日就制定晒所有嘢啦，跟住就冇一個 post 出咗去咯，好多人報名，冇報名我哋 free flow 自己行過嚟嘅時候，係啊，我覺得好得意。我收到呢件事嘅時候，我喺30幾樓行緊地盤，好熱啊！之後禮拜4你先講，禮拜日你又搞。陀螺盤都未買喎，我就諗緊你哋係本身有玩開定係冇啊！我禮拜5收工嘅時候，佢影完西 photo，跟住隔離有得賣我就買咁樣嘅啫。喂，好衰㗎！幾買咗佢冇俾你？喂，有公家合作嘅，係 poster 就我整，我打陀螺。咁盤邊度大？盤問人借嘅，問人借。你要問人借？我哋自己淨係帶咗1個盤去，跟住啲師兄好好喎。大家一人攞個盤過嚟，所以就擺咗5張台喺嗰度。細，會暴露咗自己年會。我呢個細個咧係大家會買咗爆旋陀螺之餘咧，會買埋個盤嘅。會，係啊，一定會。因為嗰個係消耗品嚟。冇錯，會。我唔知佢會裝啲鋼喺度。火花鐵啊！嗰個係我哋好細個嗰陣時。年代久遠啦嗰啲。係啊，依家嗰啲咧成嚿膠咁樣嘅，依家嗰啲。唔掂啦。佢又唔同嘅，因為佢會成隻會散開嘅。係唔同玩法。OK，係啦，呢個冇帶過嚟。冇帶過嚟喺 studio 表演下。我哋完咗一陣再去啟德，仲有得玩嘅。啲人冇走到啊，得我哋走咗咋，主辦走咗，啲人仲玩緊㗎。OK，咁啊，所以有個問題想問你哋啊，咁啊，工程科大家都知少林寺啊，即係9成男人之後1成嘅女仔啦，10成女，我都想咁樣。咁嗱，你知女仔讀呢啲嘅時候咧，有冇啲即係特別吃香嘅位，或者有冇啲唔方便嘅地方啊？我覺得其實讀書我覺得還好。因為我覺得可能而家越嚟越多女仔都會讀 Archi， 所以我讀書就冇乜呢啲即係歧視嘅經歷，反而係即係出嚟做嘢嘅時候，同啲師傅有陣時就係即係其實你唔叫佢哋做嘢都還好嘅，佢哋會最多講下笑啊啲鹹濕笑話，但係你一叫佢哋做嘢咧，佢哋就會覺得
哋即係一個女仔落地盤係阻住晒啊，或者係你究竟識唔識㗎咁樣咯。咁我同 Sabrina 嘅情況都一樣，因為 INT 嗰邊嘅，咁比例就一半一半，係啦，咁所以就冇話女仔有特別嘅優勢，反而我覺得啲同學都唔會理你男定女，都會做嘢都要做㗎啦，good project 都要做㗎啦。咁樣出到嚟做嘢係真係的確會有啲優勢啊，我會覺得，可能我哋講嘢親切啲，咁可能開會嘅時候個摩擦就會少啲咁樣咯，係啦。的確。哇對面嗰個堅咯，佢個科好似真係。唔係，我讀書嘅時候，我讀 geology 出身嘅，咁 geology 其實男女比例都比較均衡，即係一人一半咁上下，唔算係女仔話特別少。我嗰屆啊，我嗰屆都還好，係咯，即係都唔會特別優待咯。行山都係照行，都係自己孭住自己個背囊，唔會有人幫你孭。冇男仔幫你，梗係唔會啦，咁獨立咁樣。係咁，我哋睇石啊，睇石啊嘛，我哋要山水咁樣，係啊，幾得意嗰啲。我有陣時覺得女仔會有優勢少少嘅，佢在於咩咧？會細心啲嘅，同埋我自己覺得係捱得啲咁多嘅。女仔捱得我啲同學或者我啲 friend 係啊，佢哋捱得少少，即係因為我哋捱嘅只係其實係好耐唔瞓覺啊嘛，真係。OK，或者會執着多少少咁樣。我覺得男仔有一個得意啲嘅位置就係，如果個 meeting room 全部都係男仔嘅話咧，講嘢啲人會鬆啲嘅。OK， 即係啲師傅或者無論 consultant、contractor 坐埋一齊都好，成個氛圍會變咗柴娃娃個感覺，即係因為全部都男人啊嘛，咪可以直來直往，直來直往。如果有啲女仔一齊喺個 meeting room 嘅話，咁會大家會 respect 多啲咁樣，係啦，收斂啲咁樣係啦。呢個係我感覺嘅唔同咯，呢一個係。今日 Carol 想問下你啦，咁你平時翻工要帶啲乜嘢咧？其實落地盤嘅話。我基本上每日翻工都係孭住一個好大嘅背囊啦，咁裏面咧就會有安全帽啦、安全鞋啊、翻工衣啊嗰啲啦，同埋我翻工即係會帶一啲架撐咁樣，即係拉尺啊、噴水壺之類啦。咁最緊要就係帶綠卡啊或者帶藍卡咁樣。藍卡未聽過喎，咩嚟嘅咧藍卡？藍卡其實同綠卡差唔多嘅，都係入地盤咧一定要帶備嘅東西啦。但係藍卡咧就係出海做鑽探，即係我哋做鑽探啦。出海工作咧就一定要上一個叫做藍卡嘅課程咯。咁呢個係法例規定。但其實個過程同上綠卡嘅過程係差唔多。OK，因為都要經過8個鐘喎。係冇錯，講得好。同埋要經過呢8個鐘咧，其實老實講，專心上堂啦，真係，梗係聆聽下啦，先喺度考試㗎嘛，其實梗係要聽下海上啲咩規矩啦，係咪先？我專業㗎嘛。依家係咪都係每3年 renew 一次㗎？即係呢兩張卡，我唔知啊，因為我係未上過綠卡。你一定要上下呢8個鐘。我從來都冇上過。你唔識落地盤咩？因為我哋個 membership 係2張卡嘅一次過，即係我係包埋落西嗰張卡嘅，所以我就冇上呢一個堂。船上面食乜嘢嘅其實？我自己帶飯嘅，我自己帶飯，因為太花費，有微波爐嘅，係太遠啦，佢離個岸一來一回嘅時間都太長，所以基本上我嗰陣時翻海嗰邊咧，就係由岸上面起上船啦，都要起碼搭半個鐘頭嘅船先去到海中心。所以如果你食飯你要翻岸咧，一來一回都已經1個鐘，咁你個 lunch 出面冇做。OK，咁同埋係咪要好早就要去碼頭上船㗎？我哋公司就係8點鐘就喺碼頭好早開船，開船8點開船㗎，收工。係咯，通常5點半就翻到岸度咁上下。如果我冇 miss 咗班船，咪要自己游翻去啦。miss 咗班船走咧就唔會，你一定會想收工，你一定會準時收工，因為全部人一齊走。但係你 miss 咗班船上船咧，就翻工嗰陣係啦，咁你就翻唔到工，你嗰日就要真係好麻煩咯。可以點啊？打俾公司唔係有嗰啲咩水上的士嘅，可唔可以叫嗰啲師兄咧車你過去嗰個海中心嗰度？呢個我又冇試過，我個人比較準時，我唔敢遲到出海。其實呢個係我其中一個我自己嘅 concern，我一直都唔想做contractor related 嘅嘢，就因為佢翻工時間好早啊。因為我覺得我係一定做唔到呢件事，但我可以好晏。